我話你又喺度打機，嘥晒啲時間啊！點解打機就係嘥時間啊？同埋嘥唔嘥嗰啲時間由你講嘅咩？我唔覺得我做自己想做嘅嘢嘥時間喎。就算真係嘥時間點啫？我嘅人生係我決定嘅。你唔中意人哋做緊嘅嘢，就話人哋嘥時間，你邊位啊？就算俾你遊戲入面好勁，咁又點啊？翻現實你咪又係件垃圾。係啊，所以你咪叫我寫入面咯。咁現實好勁，但唔打機嘅人，遊戲入面咪係垃圾，同埋勁又點垃圾又點啫？睇你做人追求啲咩嘅啫。做垃圾都可以滿足㗎。咁你對個社會有咩用呢？點解我要對個社會有用呢？我唔係為個社會而活㗎喎，係啲人自己要生啲 BB 出嚟，要佢哋接走個社會。但我覺得好無聊又可悲又自私咯。你諗下啲小動物就夠可悲啦。你睇下其他人會唔會好似你咁諗嘢㗎？會又點唔會又點啫？人哋係點關我春事咩？點解要似人啊？得我咁諗又唔代表我錯。咁多人死你又唔跟住去死？冇人帶頭做愛你都冇得嘈我啦嘈！屌，我真係唔落電打親打實你個仆街咯！你試下打我啊！